大家好，中秋節就快到啦。ECK 今日為大家示範點樣用簡易嘅冰皮魚拌粉去製作冰皮月餅。首先呢，我哋會將免煮冰皮魚拌粉啦，放入打蛋盤裏邊。然後呢，我哋就會加入200g 嘅凍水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戴上手套，就落手去搓勻佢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大家咧係有呢個電動打蛋機嘅話咧，一樣係可以用打蛋機去做呢一個步驟嘅。嗱，見到咧好快咧嗰個漿已經係成咗個糊咁樣㗎，咁我哋咧就必須要再搓勻少少嘅，係啦，確保咧啲粉係撈勻咗嘅。咁我哋咧一路撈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係會越嚟越黏嘅，大家可以睇下個狀態，佢會越嚟越黏嘅。咁我哋就必須要再搓下去咯。咁當然就一定係用打蛋機就會方便少少㗎啦。不過咧呢個粉嘅好處就係咧方便一啲咧，可能屋企冇打蛋機嘅朋友仔咧都可以做嘅。咁咧我哋搓到咁上下嘅時候，比較黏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可以除一除隻手套。咁我哋可以用膠刮咧，將邊邊呢一啲咧都推返嚟中間先嘅。係啦，因為邊邊呢一度咧其實都有唔少粉啦，可能咧會黏住就搓唔到㗎。咁我哋咧順便就可以用個刮咧去推一推佢啦。咁你可以望一望㗎。咁咧，其實咧嗰個漿咧係好有彈性㗎啦，已經。但係你會見到個質地咧就未必係太滑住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最尾咧就要落多一樣嘢，就係呢一個固體菜油嘅。咁固體菜油嘅作用咧就係令到佢咧成個團咧會滑身翻。好啦，咁刮完出嚟之後咧，我哋戴翻手套咧，再搓多幾下就可以加個菜油落去㗎啦。好啦，大家見到個彈性起咗嘅，係咪？係啦。咁其實成個過程裏邊咧，都係講緊幾分鐘，個團已經起咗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大家咧再俾多少少時間去搓，你見到個團咧就會再成少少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大家千祈唔好咧，一落完個水撈一陣，覺得成咗個糊咧就停啦，因為你見到其實呢一啲魚拌粉咧越搓就會越勻，越勻咧出嚟嘅效果咧就會越淡。係啦，見唔見到係有 Q 性嘅，係啦，彈性喺度嘅。OK， 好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埋個菜油落去。咁平均少少咁樣去放佢啦，當然。OK， 咁菜油呢一 part 咧，我哋就必須要搓勻少少嘅。咁搓嘅手勢其實都係醃佢入去之後咧，可以用呢個拳頭位啦，咁樣壓佢。因為咧個菜油咧撈得唔係咁勻嘅話咧，嗰個成個團啦，係啦，相對就會唔係咁平均啦。咁大家一陣間可以見到咧嗰個變化㗎，加完個菜油之後，成個團咧就會係滑身咗嘅，係啦，就會睇落好似鞋雜雜咁樣嘅。咁咧頭先話講過啦，如果咧有打蛋機嘅朋友仔咧，頭先嗰一 part 用打蛋機係冇問題嘅，但係一般我哋都建議咧加完菜油之後，最好咧都係用手去搓，就會勻少少㗎。因為咧打蛋機有時都可能會打得唔係咁勻循，咁但係頭先如我所講啦，菜油咧其實我哋係需要勻循少少，咁所以我哋落手去搓咧，就會出嚟嘅效果就會好啲嘅。係啦，大家見到咧已經成個團好滑咁樣起咗出嚟啦。好，大家望一望啦，成個好滑㗎啦，成個團。OK， 係啦。咁好啦，個菜油咧，我哋都搓勻咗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可以預備下一 part， 就可以預備去印模㗎啦。好啦，咁頭先咧，我哋就已經起咗個團出嚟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用一個50g 嘅模咧去做呢一個 demo 俾大家睇嘅。一般50g 嘅模咧，我哋就會用20g 去做嗰個皮，30g 去做嗰個餡嘅。咁而呢一個比例咧，就當然係視乎大家自己嗰個喜好啦。因為咧如果你怕嗰個難度偏高嘅話，可以攞翻25g 咁嘅比例去做咧，咁就會易少少嘅。咁我哋今日就用呢一個20g 同30g 嘅比例啦。
就會上手搓一搓佢。好，嗱，搓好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壓一壓佢，壓翻薄少少嘅，係啦，因為我哋需要包餡嘅一陣間，咁所以我哋就平均啲壓開少少，方便一陣間去包餡。OK， 好啦。我哋都可以放埋一邊。好啦，咁餡料咧，我哋就會用30 gram。咁啊，呢個係一個綠豆蓉嚟嘅。咁有時有啲朋友咧，就可能講話，想做好似出邊食嘅月餅咁，我有啲流汁喺入邊，好似嗰個士多啤梨醬啊，或者有啲藍莓醬咧喺度流出嚟咧，其實就只需要咧將嗰個醬咧包喺呢一個綠豆蓉入邊就可以㗎啦。咁一樣啦，我哋係搓到一個好似一個球形咁樣咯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放喺個皮上面，然後咧，我哋就用慢慢包好佢。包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要慢慢推，係啦，將個皮咧推平均少少嘅。咁通常咧，我哋個收口位咧就會喺個底部㗎嚇。差唔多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再係啦，滾動一下。好，搓好之後咧，我哋會咧加少少糕粉作為我哋嘅手粉，令到佢咧粒帽嘅時候就唔會黏住咗，唔會令到個形咧冇晒。咁臨落帽之前咧，我哋係需要攞一啲手粉咧，去令到個帽咧唔好咁黏啊。咁當我哋甩嘅時候咧，個形出嚟就會靚少少嘅。咁咧除咗糕粉之外咧，即係我哋俗稱嘅熟糯米粉啦，其實大家都可以用一啲叫做太白粉嘅粉咧，都可以咧喺做冰皮月餅嘅時候當咗一個手粉咁樣用嘅。咁咧好啦，我哋咧落咗粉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將佢慢慢推入個帽入邊。咁當然個力要柔少少啦，如果唔係咧就會推到可能嗰個皮唔係咁靚啦。好啦，嗱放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將佢擺喺台面。嗱咁我哋咧放咗落嚟之後點樣做咧？一下按落去，再按一下。咁你自己會感覺到佢頂住嘅 ，OK， 咁就唔使話一定要夾硬壓得太大力嘅 ，OK， 一下兩下，第三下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咁樣撳實呢一個位，咁樣上嚟，咁個月餅就成咗出嚟㗎啦。大家就可以將嗰個冰皮月餅咧放喺唔同嘅禮盒上面啦。咁一般比較簡單啲，易啲送到俾朋友嘅，都會係呢一啲單獨嘅一嚿嚿嘅金色殼嘅。咁我哋頭先咧所用到嘅預拌粉咧，一包咧其實啱啱好咧就可以做到咧大概40個左右嘅皮㗎，咁就啱啱好配翻兩包咧300 gram 嘅餡咧就會啱啱好嘅。咁但係當然嗰個就係頭先我哋所講難度高少少，用20 gram 嚟包皮嘅情況嘅。咁如果你話希望易少少咁做嘅，嗰個皮嘅比例多少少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預翻一包嚟講都可以做20幾至30幾粒嘅。咁就我哋頭先咧用到嘅50 gram 帽咧，其實咧佢仲有63 gram 以及係100 gram 嘅帽俾大家揀。咁當中咧其實亦都有咧唔同嘅帽片可以俾大家替換㗎。咁嗰個款式上面咧就可以多樣化少少啦。咁除咗帽片之外咧，其實我哋嘅餡料咧亦都係有超過10款以上可以俾大家選擇啦。而呢一個禮盒咧，亦都係有唔同嘅款式俾大家揀嘅。咁一個咁簡單嘅冰皮月餅咧就已經做好啦，係咪又簡單又方便咧？如果想開始做嘅話，就快啲嚟EG Cake買齊工具、食材同包裝盒。祝大家中秋節快樂！